啱先揸車經過，見到呢度超級多人，同埋咧呢度短短一條小路啊嚇，有3檔5檔。阿姨係成卷紙巾咁樣賣啊！呢個阿姨係成餅雞蛋咁樣賣啊！唉，再嚟啦！沙海餸哇4蚊啊，西洋菜5個半啊，上次1蚊啊，貴咗好多啊啲菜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就係西朗市場。咁咧我哋係未食早餐嘅，咧買咗份腸粉雞蛋腸啊，就喺市場隔離，想試好耐啊！啊，趁住依家冇堂食，我終於有機會試到佢啦！啲人咧就係咁作戰㗎，有堂食嘅時候咧，你永遠唔會望佢一眼。有堂食係咪只會望佢一眼？係啦，有堂食嘅時候咧，就只會望佢一眼。而家冇堂食咧，就哎呀老細整份俾我咧咁樣啊，有堂食死狗咁。坐喺度茶樓喺度想飲茶各種啊嘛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個老婆嗰碟炒牛河啦，你俾個筷子睇下，幾錢啊？貴啊，12蚊咁勁喎！現場炒嚇，嗰啲28蚊未必得啊嚇。再嚟呢個咧就仲貴啦，5蚊雞嘅啫，雞蛋腸粉啊，大盤嗰種㗎，啲雞龜膊，你睇下嗰啲雞龜膊香啊！你食啦，香到啊！大家估下我喺咩位置食啦嚇？咁難得有堂食咧，點解咁都有地方俾你揾到咧？係啊，喺我哋嘅車頭蓋嗰度啊，就真係係啊，架車前邊，我哋喺隔離充緊電，真係艱難啊！廣州市民非常艱難。咁啊，講下古仔先啦，唔係食條腸粉先。喂，雖然唔多喎，但係咧佢嗰啲油好香啊！咁啊，再嚟嗱，有落葱啊，我好中意咁樣嘅。仲有腸粉皮非常薄，同埋韌性唔會好勁嗰種咧。即係應該豆麵少啦，係嘛？喺呢個時候我又要講下古仔啊！今日係星期6，琴日晏晝咧，咁就開新聞發佈會啦。咁啊，跟住咧啲領導就闢謠，佢咧就話廣州係唔會封城㗎，有謠傳話要封10日喎，唔會㗎，唔會㗎咁。咁其實我哋都信嘅，係應該係唔會嘅。咁啊，然之後到琴晚黑咧就發通告，我有睇住啦。通常嗰啲封城通告咧，唔係靜默通告咧，都係夜晚黑12點前後幾分鐘發嘅。咁啊就睇啦。今次終於輪到天河啦。不過咧，天河咧淨係封珠江新城啊以外嗰啲地方，即係咩大概係五山啊、前進啊、近黃埔啊，總之係東北角啦。天河城嗰一剎，珠江新城嗰一剎唔封。咁啊再嚟，咁我睇住阿越秀會唔會有事，荔灣會唔會事？今次叻仔喎，冇事。咁啊至於你話會唔會嚟到今晚先出通告咧？未知。咁所以我哋今日就過嚟西朗市場買定啲餸先。即係你話驚唔驚所謂封城靜默，咁你又唔驚假嘅係嘛？買定啲餸都啱嘅。辣嘴添埋，等我試條先啦。夠晒鑊氣啊！哎呦，哇好熱。哇好夠鑊氣啊！超級夠鑊氣啊！好勁啊！啲鑊氣。隔離就係咁樣噶啦。嗱，我哋咧就係咁樣食噶啦。呢度咧就有架車，呢度咧就係停車場。有堂食嘅咩？冇。再試多條腸粉先。腸粉真好食啊！我覺得好似唔夠豉油。可以放啫嘛。嗱，我又再試下個腸粉先啦。幾正啊！咁有觀眾就話：其實點解你唔喺架車度食嘅？兩個因素啦。呢度光猛啲，光猛好多嘅。乜架車咧又冇拍得咁好睇，呢個係為咗拍攝嘅。咁但係咁樣都幾好啊，一種唔錯嘅體驗啦。嗱，佢係食緊佢嘅腸粉啦。我認為呢個腸粉喺5蚊雞呢個價位係真係已經好好啊嚇。好薄嘅，性價比又高，質素又好，5蚊呢個價位啊嚇。再嚟，呢個腸呢個杏牛河下邊啊，冇嗰啲油啊，唔會話鈹滾嘢咁樣樣啊，係咪？牛肉就還可以啊，碎牛嚟嘅，係咪啊？你睇下，呢個就係我嘅早餐，食完先至有力去買餸噶嘛，係咪？
哦，好咁啊，車就停好啦，啊早餐又食完啦，我哋而家咧就正式去買餸。咁今日咧應該就會買多啲嘢嘅。其實好多人好似我哋咁嘅。好多人好似我哋咁計啦，成個停車場停到滿晒啊！嗱，好多人咧都好似我哋咁啊嚇，趁住唔知聽日發生咩事，梗係趁星期六嚟、星期六日嚟啊，大劫細劫咁買㗎啦。冇錯啦，點知係點啊？嗱，講下新聞先啊，我憑記憶嘅啫。一個番禺，一個係海珠，一個係天河。咁啊，天河啱先講過就話左下角即係最繁榮啊、最有錢嗰剎咧就冇事嘅，咩事都冇嘅。咁啊，海珠就一如以往啦，但係南環西嗰邊咧，亦都再加強咗風控，就係車都唔俾行，係啦。咁啊，就真係用靜默兩個字嚟形容㗎啦。單車都唔俾行，人係可以出門口一人一日一次。咁啊，你可以去市場買下餸，去放下風咁㗎啦。喺嗰條新聞裏邊咧，我聽到最大嘅字咧就係車唔可以行，人可以行，同埋一人一戶一日一次咁啊！哇！所以咧，即係你話其他區好似我哋越秀區人呢啲咧，即係你話唔驚都假嘅嚇。咁啊，所以咧，趁早啦，買定啲餸穩陣啲。嗱，我哋嘗試下出嚟影下呢邊驗核酸嘅情況啊！我哋今朝早一早已經驗咗㗎啦。啱先揸車經過，見到呢度超級多人，同埋咧呢度短短一條小路啊有3檔5檔啊！嗱，呢度係其中一檔啦，前面好似仲有一檔喺一間屋仔裏邊驗嘅添，超級多人啊！個個都要驗一次，驗完先至夠膽去買餸啊！咁咧防疫政策有所放寬，以前係咪要24先入到嚟嘅？而家改咗啦啊！西朗市場又係48就得啦，成日變嘅。哦，嗱，原來呢個咧就係西朗市場 A 出口，咁咧有好多市民咧就喺呢度如果冇揸車咁計啊，就喺 A 出口出嚟咁啊掃碼入去啊，我哋就都喺呢度入去啦。我呢度係驗核酸嘅，我就係呢度入市場添，呢度係驗核酸嘅。好，咁我哋就終於入咗嚟市場裏邊啦。我都係第一次喺呢條路仔行入去啊，又睇下呢邊有咩睇啊。嗱，譬如呢啲咧10蚊盒斬料啊、家福啊，我呢度原來連眼鏡鋪都有，真係犀利，真係犀利。阿姨係成卷紙巾咁樣賣啊，呢個阿姨係成餅雞蛋咁樣賣啊，嗱，呢邊咧就全部都係水果啦，呢啲水果就貴啲、靚啲嘅。通常如果我哋買水果咧，會去翻後邊。我老婆就話想買啲蕉嘅，琴日睇過啊，唔抵，咁啊應該西朗市場呢度抵㗎啦。嗱，我哋上次咪喺呢度買過食過早餐嘅，依家你睇冷清到，以前係坐晒出嚟嘅，依家只能做外賣打包咯。嗱，話咁快咧，我哋又嚟到羊城麵家啦，超級多人，你要排隊喎，你睇下，要逼住咁樣嘅喎，哎呀，哇！大家大搶購裏邊嗰啲姐姐咧就不停出行力包，蝦子都好啊。嗱，我哋今次咧就買26蚊2斤嗰種啊，土豬鮮肉同埋蝦子鮮肉，土豬鮮肉、蝦子鮮肉，可唔可以一人一斤嘅咧？26蚊，即係你一樣一斤啊嘛，嗬？係一樣一斤啊！哇，呢度咧賣咗40蚊，又餃子又雲吞又剩咁樣樣，呢啲應該3斤嘢嚟㗎啦嚇。3斤嘢咯。3斤嘢嚟啦，40蚊。唉，好，餃子就買完啦。我哋咧肯定係買啲實淨嘅嘢嘅嚇。肉啊、剩啊嗰啲咧出能力買，咁啊價錢咧就唔知係點咧啊，總都可能會買江西橙喎。江西橙2蚊3蚊斤，呢啲係3蚊斤嘅，係嘛？呢啲就2蚊斤嘅。冇拉車仔啊！我哋後悔咗啊！睇嚟咧近期我哋出嚟市場買餸都係要整翻部車仔穩陣啲。呢度仲賣緊碌柚添，我諗碌柚可能唔係好受歡迎㗎嚇。你係喎，3蚊2斤喎，抵喎。
嗱，我哋而家咧就先將啲嘢擺咗個購物車先，入去買齊啦，出翻嚟再買呢啲，譬如係橙啊，嗱2個8啊，啱先嗰度抵啲嘅2蚊雞。啊！呢個提子啊，剩咯。我諗咧，好多街坊市民啊，都好似我哋咁樣啊，睇住新聞啊。咁如果你話啊荔灣區嚟，因為嗰度屬於荔灣區啊嘛，都係好似嗰邊咁喎，車又唔俾行，淨係俾用對腳行嘅咁計咧，咁你冇辦法㗎啦。要冇事啊，快快脆脆過嚟呢度買啊。所以感覺上咧，市場啊，依家比我哋早幾次嚟咧都要熱鬧得多，就係咁嘅。咁當然啦，仲有一個就係因為時間，而家啱啱好就係正係買餸最靚嘅時間。嗱，再加上咧早幾日啊，咪落咗幾場雨嘅，尤其琴晚最犀利嘅。依家咧冇落雨，咪仲方便啦。哇！呢度墟冚啊嚇，嗰啲斬肉檔嗰啲聲咧，出行力斬，出行力斬。哇！我哋見到咧呢啲啊羊肉啊28咋，仲要唔使掕㗎。即係你話要邊嚿邊嚿啊28，今年啲羊真係平咗好多。可惜上次30蚊斤嗰陣以為好平，買咗好多，冇辦法啦。見到啊！哇！呢度超級熱鬧，呢啲葉菜咧好多人中意食嗰啲啊，冇得食好陰公啊，所以依家嗱買定啲咩豆乾啊。嗰啲酸菜、酸筍啊嗰啲啊，咁至於我哋咧，個老婆就話過嚟買啲啲咩啊雪藏鹹水魚係嘛？晒12蚊啦。好，我哋買紅衫魚。啊老細啊，猛咁喺度碎我哋買多啲啊，又靜雞雞塞一條啊！老細話咧，叫我哋買多啲啊，今時唔同往日啊，都好似有啲道理啊！買啦，嗱剝皮牛又再買埋啲啊，我剝咗半邊皮咯喎，叫做花牛仔啊，12蚊斤。有排食啊！今時唔同往日。老細強買強賣啊，夾硬啊將啲魚賣晒俾我哋，使咗61蚊。佢都係嗰句啊，就係今時唔同往日。我哋都話啦，雪櫃擺唔落㗎，都唔知點收貨啦。哇！連呢啲冰鮮野生老虎斑，我睇咗幾錢啊？12蚊斤啊！肉滑肉滑，即係佢專門打埋肉滑，紅衫8蚊添，不過係細嘅。仲有啊，野生東星斑係雪藏嘅，睇下先。幾錢啊？東星斑唔使打輪喎。有冇自己嚟幫打輪？23蚊斤，成條過，一買要1條喎，係嘛？係啊。冰鮮嚟嘅，梗係冰鮮啦，唔冰鮮點會咁嘅價？清條啦。清條啦，係啊。幫我整1條啊！係喎嚇，31蚊雪藏嘅冰鮮東星斑，跟住就到香蕉啦。我琴日見到啲貨色咧，同呢啲係一模一樣嘅嚇。呢度賣2個半。咁啊，所以大家就知道點解我哋要嚟西朗市場、中市市場啊。西朗啊，更多選擇添。中市咧就少啲咧，但係價錢都係平嘅。又發現大量番薯咧，買啲番薯咧，西瓜紅呢啲就睇上冇咁靚啊，個半。買番薯我哋有。呢隻好食。嗰邊仲有栗子黃添。栗子黃啊！係咪一樣價？一樣價，樣攞啲啦，我哋。嗱，兩個靚女咧就喺度交流緊食番薯嘅心得啦嚇，價錢係一樣嘅。咁啊，隔離呢個靚女咧就喺度講緊栗子黃好食啊，出行力揀，7個7一大袋番薯嘅。咧嗱就係呢袋啦。咁我哋切咗細細粒，咁然之後咧就攞啲牛奶啊，好似啊早餐係咁樣食過嘅，確實都幾好。菜都未買就已經買咗咁多嘢，拎到膊頭都歪啦。咁啊，繼續行下先，行下再買睇下而家我哋嚟買水產呢部分啦。仲有人買啲三文魚翻去食喎嚇。跟住啊大閘蟹啦，唔買啦，20幾蚊隻，10幾蚊隻。唔知會唔會遇到我哋上星期咧話買唔到嗰種幾錢啊？38蚊斤啊，定45蚊斤嗰隻花蟹咧？有啦，可以出手啊！嗱呢度咧就大閘蟹，喂近期食得太多啦，夠啦，係啊，
大概價錢啊，嗱呢隻準備走緊，呢隻15蚊啦，就走啦，係嘛？走硬啦呢隻。咁啊，隔離呢隻細啲嘅10蚊。嗱，感覺上咧，水產呢部分咧，就真係冇先頭肉檔嗰度咁墟冚嘅。一橛橛啦，賣生蠔嗰啲都熱鬧。咁啊，一來啊，呢度又可能闊落少少啦，同埋咧，可能鮮魚、活魚咧，你可以擺嘅時間其實相對唔係好長，好少人買咗你下星期食咁嗰隻大閘蟹你就嘿嘿。咁啊，老婆仲喺度巡緊啊，唔知佢想買啲乜，可能我哋點未必會出手啊。睇咗有冇平嘢、抵嘢買先再講啦。嗱，好啦，咁啊水產就真係買唔成啦，我哋嚟買蔬菜，呢邊就冇咁光猛，但係咧就睇上去熱鬧好多。買粉葛，呢個叫高明粉葛啊，4蚊斤。買咗粉葛啊，高明粉葛就8個8。咁而家咧，因為我哋買啲嘢實在太多啦，同埋太重啦，咁而家就先擺翻上車再講嚇。實在厲害，我哋買完第一輪啦嚇，咁啊而家再去買過，會買包啦、水果啦，同埋一啲葉菜嘅。咁至於肉類咧，就應該未必啦，到時再講嚇。至於水產啱先亦都睇過，好似，而且咧仲要擔心一樣嘢，就係我哋個冰箱啊、雪櫃啊，可能真係執唔落啦。咁啊，所以唔買咁多啦嚇。啱先嗰啲魚真抵買啊嚇！個老細係咁強買嗰啲叫做係。如果唔係咁平咧，佢點強買？我唔俾錢，你吹咩咁樣？不過就真抵買嘅。我哋就喺呢邊入嚟啦。呢邊一入嚟咧，見到啲水果，睇下咩價錢？2蚊啊，細粒嘅嗰啲係，好似個網球咁大嘅。哦，我知點解啦。嗱，因為有啲區域咧，佢咪話可以入俾允許一個人出嚟嘅。咁譬如話佢封控咗喺海珠區咁先算啦，我假設啦嚇。但係人可以喺個區域度行喎。咁咧喺外邊嘅親戚咧買埋餸，掟低喺嗰個位置，咁啊佢裏邊嗰啲人就出嚟攞，就係咁樣。啱先我聽到有一個孝女嚇，真係啊好女兒啊，就打電話俾佢阿媽，阿媽你嗰度係咪冇封㗎？我買啲水果過俾你啦咁樣。嗱呢度咧，呢啲係現場啊買翻部靚車先嚇，因為我哋屋企有啊，咁所以就唔買啦嚇，再買攞嚟等嘅啫嚇，買翻部靚車。終於嚟到包鋪啦，嗱次次都係嚟呢檔包鋪㗎啦，好糕點啊，有幾間都唔錯。我咧就淨係認得呢間，老婆咧就識得揀多2間嘅，隔離嗰個都幾好。算啦，少一半就算啦，少一半啦。好嗱，喺我哋隔離買完糕之後咧，就過嚟買包啊，買糯米卷啊，糯米卷呢隻好食定呢隻就等我睇下。呢隻幾錢啊？5蚊。6蚊。15蚊。因為12個，12個，但係呢個大隻啲嘅。大隻啲。呢個牌子都成日食都成日都係買呢個啦。入邊加咗豉油。嗰隻就好食啲，老實講嚇。呢隻嘛？係啊。食慣呢隻。食慣呢隻啦嚇。黑芝麻啦，試下。黑芝麻唔係啊，奶黃包上次買過。好嗱，話咁快咧，又買咗2袋包啦嚇，細咗10蚊雞。呢度咧啲早餐可以放好耐㗎。哇！你睇好似我呢啲咁後生嘅咧，都攞條車仔嚟啊嚇！呢啲咧就帶埋細路仔嚟啊，都要買啊。好，我哋又翻嚟江西池橙呢一檔啦，買橙。嗰個橙咧，睇住啱先上一輪嚟係賣2蚊，而家變咗2個半喎。哎呦！咁我哋繼續行啦嚇，可能唔買佢啊，買雪梨啦，話唔定嚇。砂糖桔都有咯喎，一見到砂糖桔咧就講明就嚟過年嘅，啱上市就貴嚇。幾錢話啱先睇見？6蚊啊！正常啱上市係啊，呢個我知道。到季尾咧，季尾就平嘅啦嚇。嗱，裏邊咧就出行李架斬羊肉啊，係啊。啱先咧，我喺度行喺度聽到嗰啲街坊先話，今晚羊腩煲啦，不如咁樣。呢度真平。上星期我哋買30蚊，28啦，唔好講30啦，已經算平。呢度27都見過，仲要唔使搭添。哦，見到呢隻睇上去好酸，食落其實唔係好酸嘅，3蚊斤。
3蚊，哦，呢啲爛，有少少喂爛嗰啲你唔好揀，唔好揀啲爛就係㗎啦，又有葉有成幾企理嘅，誒有個圈㗎，有個圈嘅。買高身呢啲啊，呢啲就會呢個叫廉江甜橙啊，係嘛？嗰個咪廉字啊。光喎，7個3買咗一袋橙啊，可以慢慢食啦。唔係好慢嘅咋，唔係好慢嘅咋。好快嘅哦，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睇到早幾日我去天河嗰集咧，咪去嗰個餅鋪買咗嗰啲細細粒嗰啲嘅。咁我買完之後咧，攞到翻屋企，個老婆就話呢啲唔好食㗎，下次唔好買啦，又貴。咁啊，到最尾咧，琴晚翻到屋企嘅時候咧，咁我肚餓喎，咁啊食啦，哎呀冇晒咯喎，已經得翻幾粒，買咗2蚊雞呢種招，不過個半喎，不過佢咧就要擺下嘅嚇，而家唔知得食得個半喎，抵買不單止，而且招嘅好處係咧你唔使擺雪櫃，唔使壓訂啊，哎呀，哇生菜5蚊，咁交關嘅。6個半啊喺東菜，哇！咁睇嚟早幾日咧，我又話人哋啲菜貴，真係唔係好過分嘅。西朗市場呢度咧嚟到呢個鐘數開始升價啦。西朗市場係咁嘅價咧，出邊咪仲誇張係嘛？西朗市場喎，喂唔好講咁多啦，我哋入去啊，睇下有冇值得出手啦嚇。咁啊，如果係貴啊買少啲，平啊買多啲咯。再嚟啊！沙海餸哇4蚊啊，西洋菜5個半啊，上次1蚊啊，貴咗好多啊啲菜，咩原因咧？啊，大家搶購，遲菜5蚊啊，遲菜5蚊算幾抵買㗎啦嚇，蓮藕4蚊啊，咁咧嗱，你話啲生菜咧，一個就係而家咁嘅環境啊，第二個其實同天氣有關係嘅，天氣凍咧。佢就會貴翻啲啲咁多，我2個半抵買啊，2蚊，2蚊。天氣咁涼都仲有冬瓜賣啊！我哋決定買啲冬瓜，成嚿要晒啊！你擺唔擺到先個冰箱？算啦，呢度切2斤。我哋係醒啊，買咗冬瓜3個3銀紙一大嚿，菜貴就食冬瓜喎。我老婆話：走咗去先，未做冬瓜，即係食埋今次就應該都冇㗎啦，今年都。少啲啦，或者海南島嗰啲咯嚇，但係海南島運冬瓜運到過嚟，有化唔化算咧嚇？寧夏菜心就5蚊雞，呢邊寧夏芥蘭就3個半，睇上去合理啲。蘿蔔嘅個3，上星期見過1蚊啦嚇。對面嘅蘿蔔咧，我就已經見到有1蚊啦。咁下邊咧就有聖女果5個半啊，即係叫做車厘茄啦嚇。好，買葱。買一大柱葱，屋企唔係有種嘅咩嚇？有種嗰啲，自己種嗰啲咁細。哦，即係自己種嗰啲啊細啲。對面就見到豌豆啦啊，7個半啊，唔同嘅，唔同。呢啲大粒好多嘅。嗱嚟到呢度咧，菜心見到啊3個半啊，就比較合理啲，從化嘅從化菜心啊。咁啊，隔離呢種啊紫紫地嘅菜心咧，就3個半嘅紫色嘅。個老婆一路都想話買番茄嘅，但係似乎咧仲未出到手。喺呢度揾到佢想買嘅嘢咯喎，2蚊雞，係啊，就係呢度啦。睇上去 OK 靚啊，極個別有啲爭啲咁啦嚇，我慢慢揀下就得㗎啦。慢慢揀下。2蚊喎，梗係慢慢揀啦，係嘛？有啲車放下。我哋就揀咗呢啲番茄啦嚇，又可以食一段時間，而且咧呢啲好啊，唔使等冰箱啊。係買啲啦，3蚊雞，終於俾我哋發現一啲雪梨啦嚇，3蚊雞。表皮光滑啲嗰啲。表皮光滑啲，唔係要岩殘啲嘅咩？唔係你表皮唔夠光滑嘅。最怕裏邊係一粒沙咁嘅啫嚇。係啊。種子問題。甜唔甜都次要甜啊，梗係最好啦。甜就肯定甜啊，水分夠多我中意。好，咁我哋買埋最後一樣嘢啦。而家咧又買到身都歪埋，就係買菜啊，葉菜。諗唔到葉菜留翻最後啊！蓮藕係嘛？呢啲細細碌好食啊！2個半銀錢一斤係嘛？你揾邊2隻先？我半。
娃娃菜先。你話事。佢睇咗好耐啦，都係決定買娃娃菜。有啊！哦，好似係上次買嗰個，上次買嗰個好㗎。哦，呢個2蚊生菜。嗱，終於喺度咧發現2蚊雞嘅生菜啦嚇，呢個算比較經濟實惠嘅。絲瓜2蚊，咁啊都係咁上下價錢啦嚇。以前啊過3啦，差唔多。呢度啊娃娃菜2蚊，我哋已經睇啱咗啦。佢呢啲唔算係好大嘅，不過2蚊雞就性價比高啦嚇。呢啲啊襟等嚇，可以等到一段時間，唔係好實啊，咁咪行咯。娃娃菜2蚊，即係點啊？哦，呢啲好緊實嘅，嗰啲啊鬆鬆散散嘅，呢啲起碼睇上去應該新鮮啲啊，係嘛？我即係老細咧切埋皮先至賣俾你，明白。好，咁我哋基本上就買完啦，買齊啦，咁啊亦都係時候翻屋企啦。原先咧我哋就諗住去佛山揾啲好嘢食啊，都係算啦嚇，留翻聽日再講啦嚇。如果聽日可以出得到門口嘅，咁我哋就一早去佛山嚇買好嘢食，應該得嘅，驗住就算。老細又賣生蠔啦嚇，我哋唔買啦，成日食啦。嗱，上星期咧我哋咪有一個經驗啊，自己翻去開嘅。千祈唔好賣自己開。第一，你唔識開；第二，你唔知開出嚟係咩樣嘅。你喺呢啲買咧10蚊雞，佢一開出嚟，咁細隻啊，唔賣俾你㗎。我換過死啊細隻啊，佢睇見佢就唔俾你㗎啦。咁啊自己開盲盒嗰啲咧就幾平都冇用啦。你又會篤親隻手啦，又會開出嚟細隻㗎，冇得換啦，就係咁咯。好嗱，終於咧又俾我哋買到啲菜心啦，咁啱行過。咩？我哋成日講啊，西朗市場點解啲嘢平咧？就係呢度啱啱就係卸貨區域嚟㗎啦，批發嗰啲咧係嘛，所以特別平啊，就係有道理嘅。有幾勁嗰啲菜啊，一大棵喺外省運過嚟嘅。嗰啲菜咧係斷包攞嘅，一係咧你就做餐廳嗰啲可能咁攞啦嚇。第二個就梗係菜販啦。一個菜販未必攞得晒咁多啲，咁我哋該買嘅亦都買齊啦，足買咗2輪。咁啊發現一個道理咧，就係先唔講個時期先啦，即使係同一個市場都好啊，佢都肯定係有平有貴，因為實在太大啦。咁啊，所以如果係聰明嘅家庭主婦咧，就肯定唔會喺啱啱開頭嗰幾檔買嘅，一定係會行到去入邊格個價先，越行越有。譬如好似啲菜心咁係啦。我哋喺外邊見過幾錢蚊，5蚊都見過啊！差唔多品質嘅，好似呢啲仲好啲添啊！一般咧，呢啲係2蚊啊，3個半。但係呢度咧嗱2蚊雞嚇，幾好噶。咁啊包括其他生菜先係啦，大家都見到㗎啦，外邊5蚊喎。不過裏邊就賣2蚊都有，不過2蚊嗰啲啊好似冇咁精神啦，但係其實一樣嘅啫，係嘛？只不過個差距未去到咁大咯，嗬。好啦，咁我哋買完咁多嘢啦。亦都係時候翻屋企啦，咁啊希望今晚係冇新聞就係好新聞啦嚇。每晚咧12點咧，我哋都會報住喺度睇，究竟越秀區係點嘅咧，荔灣區係點嘅，最關心嘅區。至於你係天河，好老實講啊，唔好話我冷漠啊，其實冇乜所謂嘅，對於我哋嚟講嚇，佢封與唔封咧冇乜所謂嘅，老實講。最緊要荔灣同越秀唔好搞到亂七八糟就得嘅。我都希望海珠盡快解封啦。好啦，今集影片到呢度為止，約定大家下集見。哇！大家睇下幾誇張呢部車啊，裝到滿啊！上邊嗰啲係咩啊？我都睇唔到係咩菜啊，定係瓜果。冇開先啊！呢啲梗唔開啦。菜酒樓外賣都唔做啦。做都冇用啊！唉，真係即係啱先嗰種自己做嗰啲士多咧。自己做嗰啲士多仔啱先好似腸粉店嗰啲咁就影響都唔會好大，就係冇得堂食啫嘛。係啊，但係啲人都會打包啊嘛，拎住行咁咪係啦。咁好似我哋咁樣，但係你飲茶嘅喂，咁我攞翻嚟做咩啫？咩嘢？我就係要喺嗰度飲下茶，坐下嘆下茶啫嘛。如果係咁，我不如喺。如果為咗食嘅，路邊買嗰啲茶坊村咧，都仲未靜默階段。
啊，仲可以嚟買下餸，可以揸車，可以踩單車，坐地鐵，乜都得嗱，仲有的士添，係嘛？咁啊都仲係好彩嘅，我哋會經由呢個叫做芳村隧道就翻屋企嘅嚇。其實嚴格嚟講都唔算多車，呢個鐘數算塞㗎啦，算比較塞車㗎啦。坑口村都幾多人喎嚇！可能咧全廣州咧一個越秀啦，一個呢度啦，算係比較熱鬧嘅。啊荔灣都 OK 嘅，即係真真正正可以自由地活動咧，通到地鐵嘅咧，就得呢幾個區。咁啊，所有地鐵咧都已經停位晒喎，但凡嗰啲靜默區裏邊咧，多到數唔晒啊！好似咩18號線啊，而家幾乎條條線都有停運咁滯啊，好似。可能1號線冇，我唔得，東站都可能停，唔知，翻去查下先。呢度係咩啊？坑口啊？花地咯。苑花路。苑花路，轉右就個苑花路。花地大道啊！即係買牛雜嗰度咯喎。唔係，前邊咪就係個落隧道咯。我知。直產咪。絕大部分，以前係花鳥魚蟲市場啊，花鳥魚場係左邊，左邊前邊嗰度啦，呢度附近啦嚇，就係依個左前方嚟有架泥頭出嚟嘅呢度嘅，搬晒咯。萬科攞晒啲地啊嘛，係啊，萬科同富力，唔係萬科就係富力嘅啦。今日咧，我哋喺西朗市場見到啲咩咧，就真係好多人嚟買餸啊！琴晚仲辟謠話唔會封。不嬲都唔會封嘅天河，琴晚又封咗。你話如果唔辟謠都仲好啲喎，一辟謠咧特別驚啊！呢個係真嘅係啊，所以今朝幾多後生啊、剩啊，全部過嚟買餸，拉車仔嘅又有，唔拉車仔又有，坐地鐵乜都有啊。揸車停車場我都未見過咁滿啊，真係未見過，揾唔到位咁滯啊，陰公！唉，真係得人驚。真係。買晒成。一買我哋買咗足足2個星期夠用啦，係嘛？係啊，你睇下賣魚佬死咁執過嚟。係啊，賣魚佬係咁執。俾翻晒佢。係啊，唔俾錢啫嘛，做咩啊？買1斤就算啦。買2條咋，不過諗下都係算。買咗咁鬼多，咁啊放喺個冰箱度咋？嗰種叫咩嘢啊？放喺冰箱度有安全感啊！只要你個冰箱冇肉冇餸啊，冇安全感啊而家。如果冇嘢講包。OK。我哋終於翻嚟隧道口啦嚇，呢邊都還 OK 啦，不過都係關門㗎嚇。嗱，關晒門啦。就係沃爾瑪係開嘅啫，入邊所有店鋪係關嘅。所有店鋪係關嘅，上次見過啦。可能呢啲餐廳都開，可能啊嚇，因為佢係餐廳，冇錯。佢要供應到嗰啲外賣訂單，賣衫啊嗰啲都唔俾開。賣金賣衫全部要關晒佢。食嘅就俾開，外賣。總之有食嘢賣嗰啲都俾開啦，可以咁樣理解啦。賣衫褲鞋襪唔俾開。係啦，冇錯啦。反圍嗰啲唔俾開。唉，唔識理解啊！好難理解啊，係啊。真係賣衫褲鞋襪嘅。嗰啲賣金嘅各種呢啲。咁啊，之前咧廣州啊有一種交通政策叫開4停4嘅，即係嗱，譬如好似前邊呢部咁外地車牌，佢今日嚟過廣州4日之後，喺呢4日咧任你行都得。4日之後從第5日開始咧，你就唔可以再行噶啦。咁但係依家咧可能因為疫情嘅原因啊，尤其白雲區停咗之後咧，咁佢就俾佢唔冇再限開4停4啦，所以感覺上路面啊非本地車輛咧特別多。嗱，前邊得一部廣州車啊，呢部重慶嘅，嗰部啊廣西嘅係嘛，見多咗好多嘅。跟住而家咧最好做嘅生意咧就係咩咧？如果我後生幾年我都會做嘅就係送外賣啊，發達啊嚇！只要你身體同埋心理素質夠過硬嘅話，又勇敢的，一定賺到錢。你睇下，我就2樣都欠缺啦，唔好意思啦，唉。咁啊，都唔需要再多講啦嚇！你睇下，全部都拆晒啦，拆晒啊！哇，過唔過到嗰架車？過到，啱啱過到。快啲過佢頭先啊！唔係，不過佢要行右邊車道。隨後立即走右側兩車道。
多人㗎喎。仲係